接棍嘅方法，因為咧棍嘅攻擊點咧就喺前邊，係啦，同埋咧如果我哋成90度去接佢咧，咁咧個力咧就你受晒㗎啦，就受傷。如果正確嘅方法，我哋點樣接咧？嚟多次咧，呢度打落嚟，打曬，順晒個勢力打落嚟，係啦，係啦，就係接棍個 direction，你順住佢個勢，係啦，佢就會喺度落，係啦，你嘅受傷係好少嘅啫，因為你個接觸點好細，係啦，所以我哋都係會咁樣過咗去，係啦，一接就可以做啲奪棍嘅嘢啦。OK， 呢度都幾鬆，周家。係啦，咁就會跣咗佢支棒支棍啦，係啦。因為咧棍嘅攻擊距離喺前面，所以好多時咧我哋見到棍咧就會避開佢，係啦，避，係啦，所以咧就會中嘅，所以見到咧就唔好驚佢，入去度 target 佢揸棍嘅手腕，係啦。呢度咧佢支棍嘅威力咧就冇晒㗎啦，冇咗係啦，我哋會握住佢嘅手腕，頂住佢，咁佢咧就發唔到㗎支棍，就攞咗落嚟，開始，再嚟個扣嗰支棍，好呢個。呢個雙嚟，慢到慢。呢個動作嘅要點咧，佢支棍 target 係我頭部上面落嚟。我哋第一時間做咧，唔係搏佢隻手，而係避開咗個攻擊武器先，避開咗先拍佢手腕。好多時好多人就慣咗拍佢，但係都係中，係啦。甚至咧拍唔你，因為個速度問題咧，就算你拍得中啊嘛，係啦，所以咧好多時就係冇喐到，而淨係做手部嘅動作咧，就需要被打中啦。所以我哋呢個要點咧係第一時間嚟，係啦，個身避開咗個武器先用手拍開佢，就拍佢嘅腕部，因為拍呢度咧，佢支棍嘅威力就冇晒㗎啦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咧？嗰個腕部咧，拍隻手之後有冇 follow up 嘅動作？好，如果係我想 disarm 佢，即係整得佢支棍，所以第一步都係做咗呢個動作先，係啦，跟住就可以，咪你講。OK。咁我換手咧，呢度有一個換手嘅動作，即係第一都係要避開咗，都要換。跟住咧，我會 hold 住隻手喺上邊。如果佢係反手嘅動作啦，就屈，咁我甩咗㗎啦。因為佢個手腕，我呢度捉住咗佢個手腕嘅佢個靈活度咧，個範圍咧就少咗好多。佢揸實，咁我會甩到㗎啦。好似你都會啊？呢個就會喺，因為個勢咧就過咗會喺下邊一支棍，我哋順勢咧會喺下邊咁樣你揸住，咁喺下邊攞咗佢㗎啦。一收過就得。係啦，咁就會攞咗支棍㗎啦。最主要咧，第三嗰度就係將佢個手腕控制住之後咧，令到佢手腕個活動範圍細咗，咁啊好易甩到佢啦。做一個錯動作嚟啊！錯動作。我唔明喎，你扯咁扯唔夠力嘅話咧？同埋係啊，你一個動作攞棍咧，唔好攞上邊，因為個槓桿原理問題咧，你要嘥好多力。係啦，佢手仲佢個腕部個關節仲可以喐到，如果呢度咧係細好多㗎。哦，一個方向嗰度。冇方向，如果你都係捉住佢，你都係要反方向攞佢，係啦。如
係你順你要明白嗰個腕嘅關節嘅開合，你就會知道會喺要用上咧，你點樣攞咧？而家你講咧好死㗎，即係話而家就一定話我向前攞、向後攞。其實喺實際上咧，你一立到落去，你靠嗰下感覺咧，你知道哦，呢下一定係向前攞㗎啦，冇理由向後攞㗎嘛。你自己個姿勢已經唔順自己啦。所以你哋揾多啲 partner 自己去做練習，即係我哋咁講嘅話，未必會即刻可以知道嘅。同埋咧，頭先呢度咧，因為好多人搶棍嗰陣時，可能喺呢個方向，其實咁樣齊佢又向呢個方向。唔好同佢掹，呢個因為佢一沉落去咧，係啦，就變咗會扯埋我過去嘅。係啦。咁其實都冇幫助嘅。一攞咧，個力，佢個力手踭個力就咁一條線㗎嘛。係啦，我將呢條線就唔會順喺條線，就會向環攞嘅，向環兩邊攞嘅。冇錯。係啦。OK。好，今次下路嘅嚟。OK， 今次係啦。如果下路最主要咧就係講，如果我哋就左腳喺前面啦，嗰時就會而家就會打腳啦，係啦。如果唔識走咧，嗰啲咧就係實中招㗎啦。或者可能我哋做一種錯嘅手勢，譬如話一啲 block 嘅手勢。係。一般人會驚嘅先會點 block。首先咧佢通常惡晒咁衝埋嚟，我哋嗰時會走啊，走咗之後咧會甚至係會驚到定咗喺度，你等下打中先。嗰時咧我哋會驚到定咗度唔識走，就會俾你打中㗎啦。首先我哋第一時間都係走，係啦，避開咗個範圍，避開咗危險性先，避開咗佢，係啦，好嚟多次，一避開咗，嗱佢個 momentum 佢飛來嗰時咧，俾一下，係啦，佢去咗個 momentum 喺呢度，去到嗰邊啊嘛，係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哋可以上翻前，搏住佢。係啦，搏住佢，你可以做啲剔單啊，甚至喺後邊 control 住佢搶棍攞棍都得嘅。有一樣嘢就係留意咧，因為我頭先師傅如果我咁多褪後啦，咁一啲人咧就會驚就向後走嘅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咁向後走。因為你向後走咧，你見唔到佢喺後邊追住你襲擊嘅。係啦，所以一定要望住佢。係啦，你要同我最緊要嘅關鍵就係個距離。係啊，你唔好咁樣同我。中遠距離就係我嘅優勢嚟嘅。係。你要攞到個距離。就 hold 住手踭，呢個咧就個重點咧就 hold 住手踭。我一隻手 hold 住佢，你發力咧，係啦，你翻唔到㗎啦。係啊，你不如我控住佢咧，咁就得㗎啦。繼續。好。又做一次試下。嗱呢個咧，如果係你驚到走唔切咧，都係唔好定喺度，你寧願踏前一步。嚟，係啦，呢個動作嘅點解咧？因為個攻擊性咧，一個棍頭啊，如果我唔喐，就會打中，俾佢打中個大髀啦。係啦，如果我一上半步，攝咗落去，佢變咗係由個手掌嗰度會打落嚟，係啦，嗰傷害性咧係細咗好多。或者咧，用咗啲唔近，我嚟到呢個位，咁其實。我打到力，用到力，發到力都係好細嘅啫。係啦，所以即係行埋去。最好近少少。係啦，近少少。用唔到力。係啦。咁好啦，今次敵人咧係有盾同埋有棍嘅，我哋點樣應付咧？如果佢係下路嚟嘅，係我哋都要埋去，唔好俾佢有嗰個武器嘅佢發揮嘅距離，係啦，就埋去，埋咗去，將個手 hold 住，夾住佢手踭，另一手。就可以推佢，係啊。呢度咧，你一邊 hold 住佢 ，hold 住個手咧就唔可以放鬆嘅。咁咧就呢個係一個center point，就喺圓心。我一拱呢個定咗喺度，咁佢成個會跌落去㗎啦。跟住你可以攞埋支棍㗎啦。係啦，你都要靠我力一伸。用個新嘅力一向後咬咧，就攞埋支棍㗎啦。因為如果頭先嘅話，如果我唔放手嘅話咧，我就俾佢 hold 住咗。係啦，就咁啦。我如果我要走咧，我越捉得實咧，我越走唔到。係啦。我唯有放手嘅啫。甚至俾幾隻佢啦，係啦。OK， 一係避嘅點樣咧？一避都係啊，過到去。要喺佢打完之後咧，
避咧，你都係避喺佢揮棍嘅手嘅側邊。如果你調轉咗走咧，所以你係啦，我調轉咗走，係打呢度，我走呢邊，係啦，我走係啦，走錯路咧就會俾打到㗎啦，係啦，我咧就係、佢攻擊我嗰時咧，我點樣走嘅方向啦？嗱，今次佢咧係用右手揸棍，咁我嚟咧會走開翻佢嘅手嘅右手邊，係啦。如果我走錯咗，會點樣咧？佢再追住可以打落嚟啊！同埋佢呢邊咧就可以拱住我，兩邊夾攻住，係啦，係啦，得。我走嘅方向咧就係睇對方邊隻手揸武器啦。係啦，揸手嗰隻就走嗰邊，揸手嗰個。因為咧佢一落嚟咧，咁佢呢邊就空咗㗎啦，所以我哋呢邊係好安全嘅，係啦。咁你 take back 喺佢後邊咧，就可以做好多嘢，為所欲為㗎啦，係啦。我哋需唔需要搶對方嘅盾或者搶嘅？哦，如果喺呢樣 situation 之下咧，因為盾咧係防守性武器嚟嘅，我哋可以唔理佢。因為始終棍咧係攻擊性武器，所以我哋都係會 first priority 就係甩佢棍先嘅，係啦。如果係啦，咁甩佢棍係啦。如果甩棍嘅前提咧就係唔好為搶棍而搶棍，你都係避咗佢第一下先。好多時就係因為咗搶棍而同佢纏鬥，我哋係冇着數嘅，係啦。頭先咧我哋就係空手點樣對付持械嘅兇徒，今次我哋咧就係用遮。因為你有遮或者係有筆或者係水樽，你都可以用㗎啦。電筒咧？係啦，或者係你而家好興嘅戰術電筒咧，你都可以用㗎啦。好啦，我哋示範一次，係上路，係啦，就會打落去關節度。係啦，始終第一個要訣你都係要避開咗佢攻擊先，係啦，就打落去，打得接咗，跟住呢度咧會咬後。就可以攞咗佢武器㗎啦。第一個停咗。好。係啦。咁頭先講咧，攻擊個係邊個？重點係要打邊個位咧？就係打關節，因為你前臂同埋上臂咧可以鍛鍊到肌肉好大嘅，所以我哋平時咧會打關節，係啦，打咧係會個人咧會中㗎啦，係啦，同埋打幾，就算你唔係咁有 power 嘅，打多幾下，佢已經嗰日已經拎唔起㗎啦，隻手已經係。咁呢隻遮咧，其實前後咧，其實都係用翻呢個。係啦，你就揸中間嘅，我哋會用兩邊。嗱，有時可以打完之後可以用個髀啦、頭尾一路去做落去啦，呢啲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有個弱點嘅，因為我哋有即係就算暴徒佢哋可能。有啲防具嘅頭盔嘅，咁如果你打佢嘅話咧，咁我哋要對個喉嚨位，係啦，即係喉嚨位呢啲位入落去啦，一打完之後就好順手。呢個係嗱當呢個尾啦，我哋接咗佢之後落咗去，就呢度就湧上去得㗎啦。好，成個動作做一次，大小都 OK 嘅。我今次對付匪徒。就喺下路嘅棍啦，好我係防咗佢，俾過咗支棍就喺度上啦，係啦，有一次，或者咧你打完之後咧可以抗操住佢條頸，一隻手抗操住佢條頸，一隻手咧拱住佢個背，一出一入，係啦，佢就落地㗎啦。OK。咁我哋講埋少少就係，我哋通常咧人嘅弱點就係，如果你攞到手攞到啲武器嘅話咧，其中嘅弱點就係呢度啦。係啦，咽喉啦。第二個弱點就係雞心啦、肋骨兩邊肋骨位啦、浮肋啦。即係兩邊肋骨位可能係咁樣。係啦。即係咁樣攻擊。嗱，試下。好，你跟住咧就打呢個肋骨位啦。第二避開，就喺呢度落。好啦，今次咧我有把長嘅遮，咁我好多時咧我見到啲人咧就唔識點樣利用佢嘅長度，每一種兵器都有每一種兵器嘅用處嘅，因為我長度長過把遮，係啦，所以咧我用
用法咧就唔會好似佢咁幫啦，係啦，鬥幫。唔好抬頭幫，因為佢嘅 material 係硬過我哋把遮㗎，所以我哋嘅方法點樣咧？佢過嚟，係啦，就向前篤佢，係啦，不停咁篤佢，向前衝，係啦，同埋咧點解會咁樣有着數咧？因為我哋個點細啊，衝向前，係啦，所以佢好難防嘅。如果係棍咧，你對住鏡頭，你對住，係啦，佢咧就係一片一，係啊，你睇到條路線咁過嚟，係啦，你會有反應時間。如果遮咧，你一點咁樣過去，你嘅反應時間咧係少好多嘅。因為睇唔到個遮嗰條即係得路線。點，係啦，得點對住佢，係。所以基本上咧。係啊，就不停咁懟佢得㗎啦，係啦，就拉翻嗰個距離，係啦，始終咧我哋咧就靠呢個長度而同佢保持翻個距離。其實咁如果話譬如話你篤我，如果篤我篤你。好，同埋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個把遮個結構咧就非常冇咁紮實，所以用呢個刺呢個方法嗰時咧，就比較係要用力啲、狠啲，一點落去咧就確保對方冇得衝前。點解咧？如果唔係我一篤篤佢，係啊，即係可能唔夠重啊，佢唔驚啊，因為我篤到佢捉到就衝出嚟打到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用長兵嘅時候一篤，係啦，要狠少少。狠少少，將成個推開，有個推開佢嘅勢。因為冇能力反。係啦，係等佢冇得過嚟，不停咁篤佢，係啊。如果你想篤兩嘢就佢係啊，你冇啊，同佢拗痕咁樣篤下，咁佢夠膽搏，咁咧佢就會過嚟衝你㗎啦。因為攻擊先係最好嘅防守。係啦。即係啲戰意一定要唔可以。係啦，即係我哋一定要戰意行先。係啊，我哋唔可以留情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俾暴徒攻擊㗎啦。係，好，今日我哋講住咁多先。咁如果大家咧有時間咧，你知道我哋咁講嘅話，其實咧都唔夠用㗎，唔係你睇完之後就做到啲動作㗎。咁你哋要盡快揾翻你哋嘅 partner，組翻你哋嘅一團，去自己一齊去一齊去訓練，一齊去做體能，一齊去做呢啲咁嘅基本嘅武器攻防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。好，今日好，多謝大家。